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健康美言。嗱，今日咧想同大家討論下一個問題咧，就係究竟餐後咧，我哋應該 check 2個鐘頭嘅血糖啊，定係3個鐘頭嘅血糖喎？咁啊嗱，其實呢個問題咧，都係因為咧最近我喺 Facebook 嗰度咧就出咗個 post 咧，就影我食粥嘅。咁我碗白粥入邊咧，我就加咗啲藜麥。咁咧嗰個 post 咧原意我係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你知啦，好多人都話糖尿病唔食得粥噶嘛。咁我嗰碗咧仲係本身係雞粥嚟㗎，即係白米粥嚟㗎。咁但係我加咗藜麥之後咧，就係兩件事嚟啦。咁啊，我本應咧個 post 就想帶出呢個信息，咁然後我喺2個鐘頭後咧，亦都篤手指咧，係大概3個鐘頭度咧，亦都篤手指咧就係5.8嘅。咁咧，跟住就有位網友咧就留言咧就話：咦，你3個鐘頭咧5.8咧，其實就唔啱啦，因為咧我哋食完嘢之後咧個高峰位咧就係1個鐘頭嘅，而2小時咧已經開始回落咗，咁所以你3個鐘頭 check 咧，其實就睇唔到個真相咁樣樣。咁於是咧我就覺得我即係呢一個咧係一個幾好嘅 topic 喎，我覺得我需要咧同大家去講下，咁究竟我哋餐後邊一個小時，即係食完嘢幾耐啊，先至係我哋嘅血糖高峰值咧？咁我咧就今日會同大家講下啦。咁咧喺講之前咧，我都想大家留言咧話翻俾我聽，你有冇 check 過自己嘅餐後高峰值咧？你嘅餐後高峰值係1個鐘啊、2個鐘啊，定係3個鐘咧？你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喎。咁啊，未開始講之前咧，都係啦。如果仲未訂閱我 YouTube 頻道嘅朋友仔，就快啲訂閱啦，同埋咧記得咧撳埋嗰個鐘仔，因為撳咗鐘仔咧，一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另外咧，如果仲未加入我 Facebook Cammy 與你齊控糖嘅朋友，就快啲加入啦，因為都係免費嘅。咁加入咗咧，你就可以發問你嘅對於控糖嘅一啲問題啦，或者你都可以睇下人哋嘅問題同埋留言咧，從中學到嘢㗎。咁啊，另外仲未買我 Cammy 控糖筆記嘅朋友，快啲買啦！各大書店、HKTV Mall、糖尿天使都係有售，而且全數嘅收益咧係撥捐俾糖尿天使咧做糖尿病教育工作嘅。好啦。咁啊，講翻今日嘅 topic 先。嗱，首先咧，大家要明白，可能你會有啲疑慮啦，好似嗰位網友留言話俾我聽咁樣啦。咁平時咧，我哋去睇醫生啦，或者去見糖尿科姑娘咧，佢成日都係講咧，就話，喂，我哋餐後咧，check 餐後嘅血糖咧，一定係食完嘢2個鐘頭。嗰個咧就為之準確㗎咁，但係點解有陣時 Cammy 會 check 3個鐘咧，有陣時又會 check 4個鐘咧咁樣？咁其實原因好簡單嘅啫。嗱，首先咧，唔係話醫院話你叫你 check 2個鐘係錯啊嚇。咁啊，因為咧醫護人員咧佢哋做咧全部咧都係要有一個指標，有一個國際嘅指引同埋指標咧係跟住去做嘅。咁因為呢個咧係佢哋確保呢個資訊係唔會錯，OK？咁啊，亦都唔係話呢啲指標係錯嘅，只不過話大部分嘅人群，特別係健康嘅人啦。咁我哋食完嘢之後咧，其實大概係1個鐘頭咧，個血糖咧應該就會上到個高峰位，我哋所謂峰值啊，即係山峰個峰，英文就叫 peak 位啦嚇，我哋成日叫 peak 位。咁呢個 peak 位咧，其實咧就係大部分人都係食完嘢之後咧1個鐘頭咧就會去到個 peak 位嗰度，然後咧就開始慢慢回落嘅。嗱，呢個講緊咧係大部分嘅人就會慢慢回落嘅。咁所以咧喺國際指引咧，譬如美國糖尿病協會又好，世界衛生組織都好，都係會建議你咧check 個血糖係 check 餐後2個鐘，因為就想睇下你用咗藥之後，個 peak 位上咗去，慢慢落翻嚟嘅話，你嗰個血糖係一個咩狀態？咁就釐定你係屬於確診啦、唔確診啦，或者你係達標啊、唔達標啊咁樣樣。咁呢個咧係一個診斷，俾診斷，即係俾醫護人員佢哋去睇啊，屬於一個診斷嘅情況嚟嘅。咁但係喺實際已經係患者，你日常生活入邊咧，你跟呢個指標去做咧冇問題嘅，你照跟2個鐘去 check 都冇問題。但係有陣時係未必可以睇到，2個鐘係未必可以睇到你真正嘅 peak 位嘅。點解咧？
嗱，首先咧，你要諗下，頭先我講，大部分人喺餐後食完嘢之後，1個鐘頭就上咗 peak 位。咁點解佢1個鐘頭後會可以回落咧？係因為佢身體有足夠嘅胰島素去幫助佢回落啊嘛。因為嗰啲係健康嘅人群。咁但係喺呢個回落嘅過程咧，身體都係會慢慢，即係個胰島素咧都係慢慢做，唔係話嘣一聲幫你落嘅。咁所以去到第二個鐘頭嘅時候咧，其實就會睇到啊，佢回落嗰個程度去到邊一度，嚟到斷定呢個人咧，其實佢有冇糖尿病嘅問題，即係呢個係作為一個診斷嘅作用嘅。咁喺已經發生咗有糖尿病嘅朋友咧，其實意味着咧，我哋嘅胰臟功能咧係唔係太理想嘅。咁啊，無論你係嗱一型嘅朋友更加唔使講啦，好似我哋咁，即係話我哋胰臟根本都冇胰島素噶嘛，一定係要靠我哋用嘅藥注射入去嘅胰島素，去幫助我食入去嘅嘢咧轉化做能量或者儲存咁樣嘅。咁但係對於一啲二型糖尿病嘅朋友或者係前期糖尿病嘅朋友啦。其實當你 day one 發現你血糖有問題嘅時候，已經反映咗咧你嘅胰臟功能係有問題啦。爭在你個問題係大定細，即係啱啱開始啊，定係點樣？咁無論你個胰臟功能係發生胰島素分泌不足，或者你係胰島素阻抗都好，即係點都好啦，即係話你嘅胰臟功能都係出咗問題噶嘛。所以我哋就未必會係好似常人咁樣樣，去到第二個鐘頭咧會跌翻落嚟，可能仍然係喺一個比較高嘅位置。咁所以咧，唔一定係要 check 2個鐘，咁你要睇到你 check 呢一個2個鐘血糖嗰個目的係乜嘢嘢先。嗱，如果個目的係譬如我頭先講係作為俾醫療一個診斷嘅咧，咁其實你就一定要跟呢個指引嘅，因為呢個指引咧就可以，因為佢有一個共同嘅指標同埋共同嘅指引咧，咁先可以斷定到你係係咪即係理想啊定唔理想啊嘛。咁但係如果你唔跟呢個指引咧，咁醫護人員佢話你又2個鐘，你又3個鐘，咁咪好混亂咯，即係唔可以做一個共同嘅指標啦。咁所以佢哋就一定要咁跟。但係如果你話作為一個病人，我自己喺屋企度監測血糖咧，其實呢個咧我自己覺得呢個純粹係我自己嘅睇法咧，係唔需要跟得咁準嘅。點解咧？因為最主要我要知道，其實我食嗰樣嘢，其實佢最高位係上到幾多啦，同埋我大概喺2至3個鐘有冇回落到咧？如果回落咗咧，其實就已經安心啦。譬如好似我個 case 咁樣啦，咁我嗰日食粥啦，咁我加咗藜麥啦。咁我點解要加藜麥咧？因為藜麥高纖啊嘛。如果我唔加住藜麥，我淨係食嗰個雞粥，咁入邊嘅結構係咩咧？就係白米。白米煲咗粥，固之然升糖係快啦，呢個大家都知，唔使我講噶啦。咁而雞咧就係淨係脂肪同蛋白質，咁有少少脂肪同埋蛋白質咧，嗰個白米咧升糖咧都已經被少少阻慢咗。即係話咧，如果你食一碗雞粥，即使你用白米煲下，你食一碗雞粥，雞有脂肪同埋蛋白質，咁你咁樣煲咗出嚟食咧，其實嗰個白米粥咧個升糖啊，已經比起你淨係食一碗白粥咧，係會慢咗啲噶啦。因為淨係齋一碗白粥咧，係冇脂肪冇蛋白質啊嘛，咁所以嗰啲嗰啲碳水化合物澱粉質咧就會消化得好快啦。但係雞粥咧入面有脂肪同埋蛋白質咧，其實佢已經咧係阻延咗佢吸收冇咁快。咁但係始終佢都唔及纖維咧做得咁好啊。咁所以咧一係你就加碟菜食。咁但係當日咧因為屋企冇菜咧，咁所以我又有煮好嘅藜麥。如果有買我 Cammy 控糖筆記嘅呢本書嘅朋友咧，睇過就知我入邊有一個章節咧係教大家咧用藜麥咧嚟代替纖維，即係藜麥咧係好好用嘅。我唔講啦嚇，想知買我本書睇啦，教埋你點煮噶啦。咁我就煮好咗啲藜麥咧，隨時擺喺雪櫃度。咁嗰日咧我就攞咗出嚟畢落去。咁因為我個粥加咗藜麥落去食咧，因為藜麥好高纖，同埋亦都好高蛋白質。咁所以再加即係再加多咗蛋白質落，本身雞已經有啦，咁就令到我碗粥咧個升糖指數咧係減慢咗啦。所以我自己咧，因為我唔係第一次咁樣食，我食過好多次，我都好有信心咧係唔會高嘅。所以如果唔係，都唔會教大家咁樣做啊嚇。我就好有信心知道佢唔會高，咁所以咧
我唔會校定個鬧鐘2個鐘頭去 check 血糖嘅，因為大家都要明白啦，大家每個人生活都好忙，特別香港人咧係好忙嘅，真係有冇人生活唔忙咧？如果你唔忙，你可以留言話俾我知，我就恭喜你啊嚇！即係咧忙得好緊要，你點可能校定個鬧鐘搭正2個鐘去篤手指咩？除非你係協助做研究啦，譬如我之前有幫一啲產品做一啲數據嘅時候，我就會咁樣做。否則咧，你都係做開嘢㗎，大概係咁上下鐘數，你就會 check 手指，即係就會篤手指去 check 個血糖。咁我當日咧都係咁嘅情況嘅啫。咁所以我第3個鐘咧，即係其實都未夠3個鐘嘅，係2個幾鐘啦。咁我 check 咗之後咧，咁我就影張相出嚟啦。咁其實咧就係5.8，其實我3個鐘5.8，其實就算我真係搭正2個鐘 check 咧，其實我唔會覺得佢係會即係相差好遠，唔會突然間變咗10噶嘛。咁我3個鐘5.8，我諗我1個鐘頭前，可能都係6.8咁上下，咁都係達標嘅喎。咁嗱。其實有好多因素咧，都會影響咗我嚟個餐後1個鐘、2個鐘、3個鐘嘅血糖嘅。嗱，頭先一開始嘅時候，我有問過大家，你有冇試過你測餐後2個鐘係低過3個鐘？咁係因為咩原因呢？有好多因素。首先第一個最常見嘅因素咧，就係你你喺嗰一餐入邊食得太多纖維或者脂肪同埋蛋白質，就會有呢個情況啦。最常見咧就係打邊爐。就係會有呢個情況啦，就係咧打邊爐咧，因為好多時咧，你一開始咧，可能大家都會食啲菜啊，落啲肥油啊，食啲丸啊咁樣。咁啲丸咧其實係澱粉嚟嘅。咁如果有上過我堂嘅朋友都知道，啲丸咧唔好咁快食住先，都係食咗啲菜啊、肉啊咁樣先。咁等呢啲纖維同埋蛋白質同埋脂肪咧入咗去先，咁樣可以阻慢你一啲嘅升幅啊嚇。尤其是如果有啲朋友咧，你就算唔係打邊爐，佢可能咧聽咗其他 KOL 講啊，或者網上面資訊咧話俾你聽你一開始咧食一大堆菜先，跟住先食其他嘢。嗱，如果你有呢個做法咧，一開始習慣食咗一大堆菜，跟住好乖地食肉，然後最後先食飯咧，咁你就會出現一個咧，我成日講嘅，我用一個名稱嚟形容佢叫滯後啊。咩叫滯後啊？就係因為你嗰堆菜同埋嗰堆肉堆晒去前面食，最後先食碳水化合物咧，咁你就會令到你前邊真係嘅嗰堆嘢塞住啊，令到你嘅碳水化合物升得慢咗。但係如果你後邊嘅碳水化合物食嘅量仍然係多嘅話咧，咁前面嗰堆嘢當消化晒嘅時候，後邊嘅碳水化合物冇乜嘢再阻住佢啦，佢嘅時候就會吸收得好快，咁所以就會令到咧第3個鐘可能個血糖仲會高過對上1個鐘，個情況就係咁。咁即是反映咗乜嘢咧？就係纖維、蛋白質、脂肪呢啲，而且確可以阻慢我哋嘅血糖升幅，同時間佢都會阻慢咗我哋嗰個血糖個 peak 位會褪後咗。咁所以咧，因為我哋已經係病人啊嘛，我哋嘅身體嘅胰臟嗰個胰島素功能咧唔係正常人，我哋唔可以攞正常人嗰個指標去睇嘅，明唔明白啊？咁所以我哋唔，如果純粹係屋企監測血糖，我純粹想知道我呢一餐食得啱定唔啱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你唔需要搭正2個鐘 check 嘅。其實2個零3個鐘 check 咧一樣可以嘅。咁嗱，如果你對自己嗰個血糖嗰個要求，即係個探索性係更高嘅話，好似我以前咁咧，我自己會點樣做咧？餐後1個鐘 check 一次，個半鐘 check 一次，2個鐘 check 一次，2個半鐘 check 一次，3個鐘 check 一次，3個半鐘 check 一次，4個鐘 check 一次。嗱，我咧大肚嗰段期間咧，我真係咁樣 check 嘅，因為我咧嗰陣時咧篤手指篤上癮啊，你可以話我黐線啊！因為點解會篤上癮咧？最主要係因為帶住肚啦，咁我好想個 BB 可以好健康令我安心咁樣樣去養胎啦。咁我對每一樣食物咧，我自己都好想知道佢嗰個升糖嘅走勢係點樣樣，咁所以我就每半個鐘頭咧去 check 一次。咁嗰啲咁嘅 data 咧，其實就成為咗我今日好有信心咁話俾大家知，邊啲嘢可以食，邊啲會升得快，邊啲升得慢。咁當然啦，當時都冇計劃做糖尿天使噶嘛，咁但係上天嘅安排啦，令到我做咗呢個工作。咁其實嗰啲咧就係我咁多年嚟累積嘅一啲經驗同埋一啲
其實有啲好寶貴嘅經驗啊嚇。咁所以咧，你就會睇得到你嗰個走勢咧，你個血糖究竟幾多個鐘啊？你頭先食嗰餐幾多個鐘先係我嘅撇位？咁嗱，當然啦，我冇建議大家好似我咁黐線咁樣 check 嘅，只不過係話如果你有探索精神，你又好想知道自己平時食餐嗰個鐵位究竟係幾多呢？你可以試一次咁樣樣嘅做法，你就會睇得好清楚啦。你只需要試一次嘅啫，唔使日日咁樣做嘅。咁你就可以睇得好清楚自己嗰個 peak 位係喺邊度啦。嗱，咁頭先我講咗咧，呢個 peak 位除咗係纖維、蛋白質、脂肪個量會影響咗之外咧，其實另外仲有一個因素咧，就係你用藥嘅情況啦。譬如舉個例，我係打胰島素嘅。咁我慣性地咧，嗱，因為我係打短效胰島素啦，我唔係打速效胰島素。好多一型糖尿病咧係打啲速效嘅胰島素，但係我咧就唔打速效，我打短效嘅。點解咧？速效咧係一啲比較新啲嘅藥啦，短效俾啲舊啲嘅藥啦。咁嘅原因係因為咧，因為我係一個比較舊嘅病人咯。咁我一開始即係講緊差不多40年前咧，我都係用短效胰島素嘅。咁但係咧，後期出咗一啲速效胰島素咧，其實我係有用過嘅，但係可能因為咧，我已經慣咗用一個低 GI 嘅飲食方法，即係高纖啊同埋高纖嘅飲食方法咧，速效胰島素對我嚟講咧就有啲危險啦。好多時咧，我未食完飯咧，或者啱啱食完飯咧，就會令到我低血糖。咁個原因就係因為個速效胰島素咧行得太快。我因為係高纖啊嘛，高纖咧，我食入去嘅嘢都未消化到，啲藥就到咗，咁我咪會低血糖咯。咁我低血糖嗰一刻，我又要即刻食翻啲令佢快速升糖嘅嘢喎。咁然後咧，之後我個原本纖維阻慢咗個碳水化合物吸收嗰堆嘢咧，之後慢慢再吸收嘅時候，又會令到我第三、第四個鐘咧個血糖咧就飆升啦。咁所以咧，我試過幾次之後咧。我就覺得我不如用翻短效啦，我唔中意用速效，因為用短效咧係比較適合我啲 high fiber 即係高纖嘅餐咧，對我嚟講咧係比較合適啲，同埋我自己覺得佢用速效胰島素咧，佢嗰個低血糖咧係嚟得好急好辛苦，咁我覺得有啲危險啊，所以我就唔用嗱。所以我成日都講咧，其實病人咧用咩藥咧，你自己咧。用咗之後有啲乜嘢反應咧？其實你一定要同你嘅醫生商量㗎，即係唔係話佢話俾呢隻藥你啊？因為醫生出於個好意就係呢隻藥係比較新嘅，同埋咧比較彈性方便。你哋一型即刻用就唔使話半個鐘頭前打針，總之你15分鐘前打就得啦咁樣。咁咧就彈性大啲嘅咁樣。咁但係唔係個個人適合㗎嘛？咁所以好似我咁就係一個例子。咁我覺得唔適合嘅時候，我必須要反映俾佢知，而且我要好清楚講到個理據俾佢聽。咁佢咪同意咯？可以幫我換翻隻舊藥咯？明唔明白啊？咁所以我成日都講，你哋有啲咩反應？譬如我有時見到群組啲朋友咧。喺度出個 post 咧，就話自己食咗啲藥肚屙點算咧？其實第一時間應該係要話翻俾醫生知。可能你未到覆診期唔緊要，但係因為你屙得咁緊要嘛，你可以打電話翻去同佢講，我會唔會提早覆診換藥咧？咁樣你係有呢個權利去做嘅，只不過咧。大家好似見到個覆診期咧就緊咗，嗰日覆診就唔可以變咁，其實唔係嘅。當你食咗啲藥有唔舒服，你係有權打電話上去同佢反映翻，問下佢會唔會可以安排早啲覆診，睇下啲藥係咪唔啱定係點樣，你係有權去反映㗎。OK，咁我諗啊講翻今日個 topic 先。藥物咧，其實都會影響咗你嗰個撇位嘅。譬如舉個例啦，我自己係打短效胰島素嘅。咁本身藥嗰個建議咧，就係話建議你咧食嘢之前半個鐘就要打，預早半個鐘去打嘅。咁我咧一路以嚟咧都唔會預早半個鐘打嘅，因為如果我預早咗半個鐘打，跟住先食嘢，而我又食高纖嘅話咧。其實個情況咧又係啦，我有機會咧食下嘢，或者啱啱食完嘢咧就出現低血糖，因為支針咧行到咗，我食嗰啲嘢咧都未消化到嘛。咁所以我自己咧，即使用短效咧，我都係一打完針就即刻開餐，即係話見到餐啊，煮好晒飯啦，我先至打針嘅。
嗱，呢個係我嘅做法，唔係代表你係一定係咁，所以你就要靠自己篤手指啦，去摸索。咁而家有啲朋友唔用篤手指，用 CGM 咧都可以睇到嘅。咁我哋以前全部未有 CGM 啦，全部都係靠篤手指自己去摸索翻嚟。咁我自己咧就係覺得，我總之見到份餐 ready 咗喺度，我先打針咧，對我嚟講咧係最安全嘅。咁而我咧咁樣做法咧，個 peak 位咧，亦都係大概都係喺2個鐘頭度咧就會發生，就唔會係1個鐘頭，因為我係食 high fiber，咁所以每個人嗰個血糖高峰值，即係個 peak 位咧，其實都會因應你食嘅嘢啦，或者你嘅用嘅藥咧係會有影響嘅，尤其是你食得快同食得慢一樣係會有影響，所以咧就唔係一本通書個個都係2個鐘，只不過作為醫療監測或者診斷嘅時候咧，佢哋就一定要用一個共同嘅指引同埋指標，就一定係參考2個鐘咁解啫。但係如果對於病人日常生活，你想睇下你自己食嗰餐食得啱唔啱咧？其實唔需要咁介懷，一定係搭正2個鐘。其實2個半鐘、3個鐘都冇問題嘅。咁你可以試下，如果你有興趣，你可以試下今晚試下食完一餐2個鐘 check 一次，然後3個鐘再 check 一次。如果你第三個鐘 check 出嚟係低過第2個鐘嘅咧，咁即時代表咧，你第2個鐘嗰個咧，可能就係已經係你嘅撇位啦，因為第3個鐘佢已經跌咗啦嘛，OK？咁但係如果相反，第3個鐘你發覺係高過第2個鐘嘅咧，咁即時話你咧喺你嘅情況咧，第3個鐘咧先至係你嘅撇位，或者第4個鐘先係喎，唔知喎，咁你就可以再 check 下第4個鐘，睇下第4個鐘係咪低過第3個鐘啦？如果係低過嘅咧，即時代表第3個鐘係你嘅撇位啦。但係有啲情況第4個鐘仍然係仲高過第3個鐘嘅咧，即是話你仲未到個撇位啊。咁所以你就可能要再 check 埋第5個鐘啦。OK，咁咧嗱呢個咧其實就冇話規定你一定要 check 嘅。咁啊呢個係最緊要係你自己有冇呢一個探索精神啦，同埋你自己想對你自己嘅血糖咧有幾了解。咁啊，從而咧可以令到你喺飲食上咧，即係可以摸索得更多你想食嘅嘢。咁呢個咧就係我分享俾大家嘅一個方法啦。咁啊，咁啊，今日咧要講嘅咧我就講晒啦。咁啊喺呢一度咧，我亦都咧趁住呢個機會咧，好想咧多謝所有咧溏心行動捐款嘅朋友。咁啊，因為咧今日咧我啱啱拍呢條片之前咧，咁啊我哋主席咧今日咧就同我哋嘅司機咧就一齊就送晒啲禮物咧去院舍嗰度啦。咁啊見到佢哋 send 翻嚟啲相咧，大家都嗰啲院友咧係非常之興奮，同埋主席同我講翻咧就話有部分嘅院友咧即時就同佢講咧就話，好開心，好想我哋咧多啲過去。咁我哋都即係佢聽到咧都有少少感觸啊。咁我聽到我都有啲感觸啊，因為事實上見到佢哋咧即係住得院舍嘅咧，其實多數都冇乜人探啦。咁佢哋都真係好需要我哋去俾多啲嘅關心佢。我記得有一年咧，喺洪水橋中屋村嗰度有一間院舍啦，咁我哋朝頭早打電話話俾佢聽咧，就我哋上晝即係之前一日打電話俾佢聽，我哋第二朝咧11點到就送到去噶啦咁樣。點知嗰日咧返到公司，突然間有啲事咧就干擾咗個 schedule，就褪咗落去下晝先送，下晝4點幾先送。咁去到咧我都好唔好意思，咁啊個姑娘話俾我聽咧，我見到佢哋全部排排坐晒喺出面度等。原來佢哋咧朝頭早10點鐘咧已經坐喺度等啦，同埋有部分院友咧，因為即係之前一日知道我哋今日會嚟咧，佢哋之前一晚已經係瞓唔着，好興奮。咁我自己見到嗰個場面咧，我自己都覺得係好感觸啦，同埋覺得其實幸福真係唔係必然嘅。咁所以咧喺度咧，我好多謝每一位捐款嘅朋友啦。咁啊嚟緊咧農曆新年咧，我哋都會再有呢個行動嘅。咁啊到時咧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咁啊希望佢哋可以更加開心，好嘛？咁我都會諗緊會唔會除咗送禮之外，我哋會唔會可以做多啲去佢哋嗰度做下活動咧？咁樣咁呢個咧我都仲諗緊嘅。咁啊希望如果真係我諗到啲乜嘢咧，希望大家到時都多多支持。
次。咁啲相咧，今日影出啲相咧，因為我哋要 merge 咗佢哋嗰啲樣，要執一執先至可以出街。咁所以咧，另外我哋亦要砌埋咧，加翻晒所有捐款者嘅名，做一個鳴謝，咁啊一個圖出。咁啊可能過咗中秋先至會出到嗰個圖啦。咁希望大家耐心等候。咁再次多謝晒大家嘅捐款，多謝。咁啊嚟緊咧下個禮拜中秋啦，都希望大家有一個中秋節快樂。咁啊希望唔好打風啦。咁啊多謝晒大家收睇，拜拜。